我哋就進入第四章啦。咁第四章咧就比較長少少嘅。咁我預備嗰陣時咧就諗唔知會唔會講得完咧。咁但係就如果講唔完咧，我哋就停喺嗰度啦。咁下一次就續啦，因為第五章咧都係稍為長啲咁多嘅。咁所以咧就睇下時間點啦。或者可以講得完都未定嘅。咁而家我哋就進入第四章咯。第四章一共有6章，咁我哋而家講咗3章啦，即係講咗一半啦，咁所以進度都相當好啊。好啦，咁呢個就係大綱啦，呢個 outline。咁第四章咧就係仍然係屬於第2段嚇，即係我哋講到第3章嘅尾咧，就係第1段嘅完咗啦嚇。咁而家呢個係講到第2段嘅開始啊。咁呢啲紅色字呢度咧就係第4章嚟嘅。咁佢兩個嘅即係 subtitle 啦嚇，比較細啲嘅點咧，肢體嘅生活嘅合一嘅見證。咁1至到16節，跟住咧就講到個人嘅生活，個人生活嗰度咧就去到第5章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佢係繼續落去第5章。咁我哋今日就唔會去得到咁遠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呢度。咁第1段咧就係肢體嘅生活嘅合一嘅見證。咁呢度就以弗所書好出名，講到呢個合一啦嚇。又講到恩賜啦，就係今日我哋要查嘅。咁呢個嘅就分 A、B 兩段啦。咁就第4章啦。咁呢一段咧就講到首先就講到啦，信徒同埋信徒之間個生活，即係呢個係肢體嘅生活。咁講到教會嘅嚇，咁呢個肢體嘅生活就喺教會裏邊啦。跟住又講到耶穌基督係元首啦，咁佢嘅教會就要成長啦，就要係佢嘅身體嘅一部分。咁肢體咧就係唔能夠分開嘅，咁就要一同成長嘅。咁有好多嘅個人嘅生活咧，就係繼續講到喺教會裏邊啲信徒咧，信耶穌應該點樣嘅。咁好啦，咁開始第1節咯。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既然蒙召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嘅恩相稱。咁佢被囚咧，即係指到係呢個監獄嘅書信啦，其中一封。咁佢就講，既然蒙召，蒙召咩意思咧？就係即係我哋本來就未信耶穌嘅，咁神呼召我哋，就揀選我哋，就成為佢兒女。咁從呢個世界裏邊就蒙召啦。咁佢就話咧，就行事為人就與蒙召嘅恩相稱。咁神揀選咗我哋出嚟咧，就唔係話唔喺呢個世界嗰度喎，唔係話另外一群人咧就與世界隔絕，唔係咁嘅意思喎。佢就知道咧，就係我哋仲喺呢個世界裏邊嘅，我哋都仲喺呢度過活嘅，要喺呢度生存嘅。咁有啲咩唔同咧？就行事為人唔同啫。咁呢個行事為人唔同嘅時候，就要點咧？就要同蒙召嘅恩相稱啦。即係神呼召我哋成為佢嘅兒女，咁有啲要求嘅。咁做事嘅方法啦，行事為人啦，所以講都唔同嘅，同世人都唔同嘅。因為世界就有罪惡嘅，咁我哋都又喺世界裏邊生活，所以咧就要行事為人咧，就要屬乎神，就唔屬乎罪惡。咁呢個就係一個挑戰啦。咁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就要做啲咩嘢咧？要點樣先為之係相稱咧嚇？咁相稱佢都有一個解釋嘅，就係呢個 axios 啦，呢個希臘文啦，有相等啦、相稱啦、值得啦、合宜啦、堪配嘅意思，好似一個稱咁啊嚇。一邊神呼召咗你出嚟咯，另外呢邊你個行事為人都做唔到神呢個要求嘅，咁咪唔相稱咯。咁相稱咧，即係平衡嘅，即係你嘅行事為人同埋神嘅要求都係合乎嘅。咁裏邊咧就包括咗聖潔啦，同埋咧就行事咧都能夠彰顯到神嘅榮耀。因為神創造我哋咧都要彰顯佢嘅榮耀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又要神有聖潔噶嘛。咁所以如果要合乎佢嘅心意咧，就相稱咧就要聖潔，同埋咧就能夠彰顯佢榮耀嘅。
咁呢個就係一個嘅相稱嘅意思啦。咁但係好似比較抽象啊，咁就要具體少少啦。咁呢一節咧4章第2節，呢個第3節都連埋咧，就講到我哋點樣相稱法咧，即係要點樣做啊，先能夠相稱咧。咁啊呢兩節咧就係解釋嘅。咁有幾樣嘢要做嘅喎。咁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聯絡啊，呢啲5樣嘅嘢。咁謙虛呢啲大家都知道係乜嘢㗎啦，美德嚟㗎啦，謙虛即係謙虛嘅另外嘅相反就驕傲啊嘛，係嘛？咁所以謙虛咧就係神所喜悅嘅，謙虛咧就會帶出溫柔嘅，即係溫柔嘅相反就好惡死嘅，係嘛？成日都好暴躁啊，好惡死鬧人啊咁樣，咁你謙虛就唔會做到呢啲嘢嘅。咁所以你想要溫柔咧，咁你首先要謙虛先。咁如果你有咗謙虛又有溫柔咧，就能夠比較懂得點樣忍耐啊。咁忍耐就難做啦，係嘛？因為有啲嘢你唔中意嘅，或者唔啱嘅，或者係你唔能夠認同嘅，發生在你身上喎，咁你就即係可能會拒絕啦，會發脾氣啦，係嘛？唔中意啊嘛。咁有呢啲咁樣嘅事情。咁但係呢度講到忍耐咧，就即係能夠忍得到嘅。咁用謙虛溫柔啊呢啲咁嘅美德咧嚟到去支持呢個嘅忍耐，所以可能就可以做得到嘅。咁呢個就係一個生活上一個重要嘅法則嚇。咁如果你想係要與蒙召嘅恩相稱咧，咁你有呢3樣嘢喎。咁但係都唔將講喎，仲有2樣添。咁呢2樣咧就係愛心互相寬容。咁愛心大家都明㗎啦嚇。咁呢個寬容咧要有愛先得嘅。寬容咧就講到咧，我哋即係生活上人與人之間都唔係有咁順暢嘅，有陣時係咪？即係有啲摩擦啊，有啲唔同意見啊，有人得罪你啊咁樣，即係有人做錯嘢啊嚇，呢啲都會發生嘅。寬容咧就係包容咁嘅意思啦，即係。都 OK 啦，即係唔會話責備得咁緊要啦嚇，即係唔會話冇咗弟兄姊妹做啦，係嘛？即係寬容啊，包容咗佢嘅。咁你要咁樣做咧，就要有愛心先得嘅。咁有人有錯失嚇，有人虧負你，咁你都能夠接納咗包容咗，咁就係互相寬容啦嚇。咁即係你咁樣做啫，係嘛？即係人得罪你啫，咁你要寬容佢啦。但好多時你都會得罪人㗎喎，咁所以你別人咧亦都一樣同樣要寬容你嘅，唔係點為之互相嘅嚇？即係能夠2方面㗎嘛。咁你又唔需要話別人要寬容我唔寬容別人，咁呢個梗唔啱啦，係嘛？咁亦都唔可以話別人我寬容別人唔寬容我，咁呢個亦都唔啱。咁呢個互相即係平衡嘅，咁公平啦。咁最後呢個咧就用和平彼此聯絡啦。咁呢個聯絡咧就係關係方面啦，係指到關係。建立關係咧就係要即係有用和平嘅，即係唔係話裏邊咧有爭競啊，有衝突啊，即係唔係呢啲嘅。建立關係，弟兄姊妹嘅關係咧就用和平做基礎嚟到建立嘅。呢個第3節啊，第3節仲有一句嘅，呢個咧，咁我哋話係唔係相稱嘅要求咧？我相信都係嘅，但係咧有少少唔同嘅，佢即係佢嗰個同嗰個品格有少少唔同。點唔同咧？你可以睇到咧，佢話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呢度我哋睇到幾樣嘢嘅。第一咧就係合一啦，係嘛？即係呢個合一咧就係聖靈俾我哋嘅。呢個第2樣咧就係聖靈俾我哋嘅。呢個合一咧嘅要求咧就唔係話所有嘢都相同嘅，即係合一嘅意思，好似合埋一樣嘢，咁樣樣都相同。佢又唔係在呢方面嘅相同，譬如話教會嘅組織唔需要相同嘅喎。好多時做事嘅方法都唔需要相同嘅喎，因為你而家好簡單啦，你睇唔同嘅教會啊，咁佢嘅組織都唔同噶。
如果做事方法唔好講話唔同嘅教會啦，你唔同堂會啊，即係唔同語言啊，你個做法都唔同啦。咁所以佢就唔係要求呢一啲要完全相同嘅。咁聖靈所俾嗰個合一嘅心係即係就要有啲地方相同啦。咁就正所講嗰啲咧，就即係嗰幾樣嘢咧，謙卑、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和平彼此聯絡，呢啲就係要合一嘅，大家都相同嘅。咁呢啲咧就保持嘅。就因為點解可以咁咧？因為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係成就呢個救恩嘅時候咧，就拆去咗呢啲阻隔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能夠用呢啲元素咧嚟到去達成呢個合一嘅。保守咧，即係呢個聖靈合一係聖靈俾噶嘛。咁而信徒所能夠做嘅咧，唔係 create 啊，唔係製成一個合一，因為呢個只能夠聖靈俾先能夠達成嘅。信徒嗰個責任咧就保守，竭力保守，即係 keep 住啊，即係你唔好俾佢失去，你唔好傷害佢。如果你譬如話唔做就正所講嘅嘢，唔做謙虛，唔做溫柔，唔做忍耐，完全冇寬容嘅。亦都唔會彼此聯絡嘅聯絡嘅就係只有爭競啊等等或者仇恨啊，咁你呢個合一嘅心就失去啦。咁信徒可以做嘅咧就前邊嗰5樣嘢嚟到達成咧竭力保守呢個嘅作用啊，佢呢個就咁嘅意思。所以合一我哋自己做唔到，但係我哋可以保守得到。好啦，咁呢個就另外一個題咯嚇，咁就正呢個，大家有冇咩問題啊？呢5樣6樣嘅嘢嚇，好啦，繼續落啊，如果冇問題。第4節咧，就呢個講到合一個7個要素嚇。上一次 Stephen 都問過嚇呢樣嘢，邊7樣嘢啊？咁佢又唔係話咁樣7樣咁樣數足嘅嚇。但係你睇啲經文咧，你又睇到佢內中嘅字句啦嚇，語句啦，你又發現到真係有7樣唔同嘅嘢嘅。咁呢7樣嘅嘢咧就係合一嘅要素嚟嘅，跟住即係喺呢啲事上合一嘅嚇。咁我哋要達成合一就正所講嗰5樣嘅嘢啦。邊啲嘢合一啊？就話唔係組織上合一，咁邊啲合一啊？咁呢度就解釋咧，有7樣嘅嘢嘅。身體就係其中一個啦，身體就指到嗰個生命嘅基礎啦嚇，即係有身體有生命啦。咁呢個身體就知道係教會嘅咁裏邊咧就係就即係新教會就係一個嘅嚇。咁所以你要合喺呢個教會裏邊嘅。咁你又咁多宗派咁多間教會，咁點合一啊？咁你即係講到整個嘅教會啦，即係整體嘅教會呢個基督嘅身體都係嗰個啦。一個聖靈咯嚇，即係身體就一個啦嚇。咁跟住聖靈只有一個，咁呢個明白啦。聖靈梗係一個啦，神嚟噶嘛。住在我哋心裏邊嘅，都同埋嗰個聖靈喎。點可能會一個聖靈去住到咁多人裏邊咧？咁呢個神嚟噶嘛，梗可以啦。所以呢個咧就係同一個聖靈，即係住喺隔離嗰人嘅聖靈，同住喺我嘅聖靈都係一樣嘅，都係同嗰個聖靈。既然蒙召只有一個指望，咁呢個指望咧就係講到即係指望就唔係今日發生嘅嘢啦，明日發生嘅嘢或者將來發生嘅嘢。聖經都有講到將來發生啲咩嘢嘅。呢度我就列出咗好多樣嘢啦，永生啦，永生都可以，你話今日開始都得嘅係嘛？但係呢個永生係將來都繼續延續噶嘛。耶穌基督再來啦，呢個未發生啦。天上嘅基業啦，我哋未完全得到啊。將來嘅復活而家未有啦，身體改變都未有啦，新天新地未到啦，榮耀嘅獎賞又未有啦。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將來嘅事。雖然有啲已經可以所謂嘅 taste 到啊，即係嘗試到嚇。但係呢個咧就係既然係未發生咧，就係指望啦。呢啲係全部信咗主嘅人都有嘅喎。
咁所以係一個指望。咁啊，第五節咧就一主啊，主就通常我哋就講係耶穌基督嘅，因為我哋嘅救主耶穌只有一個啫，你唔會話有好多個噶嘛。一信就信，一因信稱義嗰個信啦，信耶穌得救呢個福音，你信呢一樣嘢，信一個神，咁呢個同埋一樣嘢嚟嘅。咁你話唔同宗教嗰啲，咁佢就個信就已經唔同啦，係嘛？咁所以就已經唔同啦，即係個信咧，我哋一定要相同。使徒信經就而家我哋所用嘅啦，就俾我哋知道我哋信乜嘢啊，裏邊有好多元素嘅嚇。一洗就呢個嘅洗禮啦嚇，洗禮就唔係講洗禮方式喎。如果你睇洗禮方式有好多唔同啦，咁你有灑水禮，有浸水禮，有淋水禮嚇，好多種嘅喎。咁但係就唔係講個方式，方式可以唔同，但係個意義係一樣。即係受死歸入耶穌基督呢個洗禮啊，跟住出翻嚟嘅時候就象徵佢同主一齊復活。咁啊，最後呢個咧就係一神啊，咁樣一個神，即係我哋同一個神。咁你睇唔同嘅宗教，佢哋都有唔同嘅神啊，係嘛？譬如話印度教嗰啲就好多神啦。咁我哋就即係神已經唔同啦。咁所以我哋唔係信同一樣嘢。但係如果我哋信我哋嘅神嘅時候咧，就一個神嘅啫，就同一個神。所以隔離教會信嘅神同我哋所信嘅神一樣啊。甚至天主教所信嘅神同基督教所信嘅神都係一樣。咁呢個講到係眾人嘅父啊，係我哋嘅天父嚟嘅。超乎眾人之上，半乎眾人之中。咁呢兩個層面啦嚇，三個層面啦，仲有眾人之內啊。超乎眾人之上咧，就係講到啲咩咧？神個權能、智慧、德性、威榮呢啲一切咧，都冠乎眾人之上嘅，超越人嘅，即係再加上神嘅聖潔、永恆啊、全能啊、全知啊呢啲，全部都係在眾人之上，因為我哋都冇呢啲咁嘅屬性嘅嚇。冠乎眾人之中，咁佢係穿插喺眾人當中嘅，即係我哋所信嘅神咧，神嘅美德啊、美善啊，都係我哋眾人當中，亦都係住在眾人之內，亦都喺我哋之內，即係知道我哋嘅心中啦嚇，即係喺我哋裏邊嘅。我哋信咗呢個神，有耶穌基督，有聖靈喺我哋裏邊咧，我哋都有埋呢一啲嘅。咁咧就好啦。咁呢個第一段啊，第一段就係至到第7章嘅合一嘅要素，就至到第6節啊，即係第1、第2段啊。其實咁我哋就有冇問題咧？如果冇，我進入第3段。第3段咧就講到呢個合一同埋恩賜啊，合一同埋恩賜。咁啊呢度講咗咁多個合一啦嚇，即係呢個 A 段咧其實都係講合一嘅。咁啊講到合一裏邊都有唔同嘅恩賜。咁啊第7節咧就講到我們各人蒙恩。嗱，呢個蒙恩同就正講嗰個蒙恩嘅蒙召嘅恩咧相稱啊，嗰一樣噶啦嚇，就係照基督所量給各人的恩賜。即係話我哋蒙恩嘅人咧，所有信咗耶穌嘅人都係蒙恩嘅人咧，都有恩賜喎，即係都係照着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恩賜。咁我哋可以睇到咩咧？就係恩賜都係耶穌基督俾嘅，你唔可以自己有嘅，即係要神俾你嘅。咁你話我有才幹，即係如果你話講恩賜教師啊，譬如話教師一陣間會講教師係恩賜啊，係嘛？咁我未信主我都識教師嘅嚇，咁呢個你嘅才幹。但係信咗主之後咧，神可以在你嗰個才幹上再加上特別嘅恩典咧，就你做得更好，咁你就成為你嘅恩賜。咁咪基督俾嘅，嗰個量啊，呢個量字咧就幾 interesting 嘅，幾得意嘅。咁啊佢有佢嘅意思嘅。即係量，即係度住稱住，然後俾佢你嘅，即係唔係話隨隨便便啊？咁你又傳福音嘅恩賜咁啊俾你嚇？佢唔係嘅喎，嗰個量俾你啊。咁呢個量咧就分兩種啦，一種咧就係唔同嘅恩賜，即係一啲人有呢個恩賜，有啲人有另外一個恩賜。咁個量俾你就耶穌嚟到按住佢自己嘅心意嚟到分俾你。咁啊，亦都有大小啊，即係譬如話你有。同樣有傳福音嘅恩賜嘅時候咧，有啲人就大啲嘅恩賜，
有啲人係少啲恩賜。咁即係話大啲啫，咩意思咧？做得好一啲嘅，咁佢有傳福音嘅恩賜，或者或者係關心人嘅恩賜。咁呢個關心人仲關心得緊要過另外一個人喎，但係大家都識得關心喎，不過有層次、有份量嘅，即係有大小嘅嚇。咁點樣定啊？咁耶穌定嘅，咁佢用咩嚟到定咧？就按住各人嗰個領受嗰個容量嚟到定嘅，即係話你能夠容量多啲就俾多啲你，你容量少啲就俾少啲你啦。就咁樣定嘅喎。咁就即係從呢一節我哋睇到嚇，原來我哋每個人都有。咁你又信咗耶穌，你係咪信咗耶穌啊？咁你話係有啊，信咗耶穌。我冇恩賜喎，咁又唔合乎聖經啊。咁聖經呢度講話每個人都有喎。咁所以咧，你如果信咗耶穌咧，你就有呢個恩賜啦。咁你要知道自己恩賜係咩喎？你唔好話唔知喎，俾咗你又唔知，咁你咪嘥咗。你唔知嘅你梗唔會用啦，係嘛？好啦，咁呢度有少少解釋嚇。咁所以佢話經常説引經據典，佢話他升上高天嘅時候，擄掠了仇敵，將各樣嘅恩賜賞給人。呢個邊度嚟嘅咧？係詩篇68篇第18節嗰度嚟嘅。咁抄嗰度即係引用啦，又唔係抄得好足㗎嚇。佢呢度就講詩篇68篇18節咧，佢話你已經升上高天，擄掠仇敵，你在人間，就算在叛逆的人間受了貢獻，叫耶和華神可以與你們同在。佢唔係全部抄晒㗎喎，佢抄前面嗰句。咁嗰度咧就講到他係邊個，你係邊個？詩篇所講嘅你咧就指到神啦，耶穌啊嚇。咁呢度嘅第4章第8節嗰個他就指到耶穌，即係講佢升天啊。耶穌唔係復活升天嘅，就係呢個升天嚇。佢話升天咁咧就即係得勝啦，得勝呢個得勝死權啊，得勝撒但魔鬼，得勝死亡。佢本來被釘十字架死咗，但係佢而家復活，仲升埋天添。咁所以既然佢已經係咁樣做咧，佢就得勝咗啦。咁就嗰個救恩就完全成就咗啊！所以就擄掠了仇敵，擄掠邊啲仇敵咧？嗰啲人咧，本來係喺撒但權勢底下，就冇救恩嗰啲，但係信咗耶穌嗰啲人咧，咁如果佢未信耶穌咧，佢就係神嘅仇敵啦，就屬於撒但嗰啲。但佢既然係接受救恩，而呢個救恩又係成就咗嘅時候咧，咁耶穌咧就其實就擄掠咗本來仇敵嗰啲人，成為神嘅兒女啦。喺呢個時候就將各樣嘅恩賜就賞俾人啦。即係話咁就正唔係講話信耶穌嘅人有恩賜啊嘛？幾時開始咧？就係你信咗耶穌嗰個時候，耶穌升天得勝啦嗰個時候，就將呢啲恩賜賞俾我哋每一個人。呢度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咧就呢度括住一句啦，第9至10節。括住即係上次我哋講啦，括住就係解釋嘅意思。咁唔係細字喎，細字咧就有啲古卷有，就唔係一定原文有。咁但係呢個括住咧就喺原文喎。咁佢就係即係解釋嘅，就係嗰個作者即係保羅啦，就解釋上一句嘅。佢話既說升上，豈不是先降在地下嗎？降下的就是遠升諸天之上，要充滿萬有的。好啦，咁呢度講咧就係即係佢話，就正嗰句話升上天啊嘛，升上高天。咁如果你話升上，咁啊梗係落咗嚟先有得升噶啦，係嘛？咁呢個都好明顯啦，都明白啦。咁啊落喺地嗰度，咁啊降落去嘅就係又升翻上去嘅嚇，就係耶穌啦嚇，因為佢降世為人，咁跟住咧就升天啊嘛。咁所以嗱，就是遠升諸天之上，要充滿萬有的，呢個就指到耶穌基督嘅嚇。咁啦，呢一句説話咧就有人咧就有咁呢個。如果我哋就咁睇咧，就唔係咁難明啦，係嘛？先降喺地嘅下，落喺地，即係我哋講地上啦，呢度講地下。咁啊，地上地下有少少唔同啦嚇。
咁有人咧就覺得呢個地下咧，因為佢原文係指到比地低少少嘅地方，咁啊就將佢解釋咗話落到去陰間，即係陰間係比地低啊嘛，即係要降至陰間啊嘛，咁所以去到陰間嗰度咧就係然後就喺嗰度，即係又係彼得前書係咪？嗰度又講到咧就做一啲嘢㗎嚇，咁啊所以咧就跟住咧就將一啲嘅一啲人啊嚇落咗陰間嘅人，因為舊約咧就冇樂園㗎嘛，就得陰間，好人壞人都落咗陰間。咁啊後來咧耶穌咧就將嗰個好人，即係陰間嗰個好人嗰個範圍咧就帶到天上啊。咁呢個有啲人係咁解釋咧，咁變咗呢句就加多咗一啲意思咯嚇。咁所以而家我哋講話人死咗去邊啊？人死咗去即係信咗主就去樂園啊嘛。咁舊約嘅人咧就冇分樂園啦。咁所有死咗人都去陰間。咁喺陰間就分開嘅。咁所以話耶穌去降至陰間就升天嘅時候咧，就將死咗嗰啲信耶穌信神嘅人，連同舊約嗰啲人咧帶到天上。所以今日嘅樂園就喺天上。就係咁樣解釋㗎嚇，即係有人咁解釋。好啦，我哋亦都唔使咁緊張呢個係究竟係邊樣啱或者咩啦嚇。因為呢個比較深入啲，另外題目我哋要睇多其他嘅經文，先至能夠有多啲嘅領受嘅嚇。好啦，到上一節咯，呢度就進入呢個嘅邊類型嘅恩賜啊。因為我哋已經講緊係合一裏邊咧，神要俾我哋恩賜嘅。咁呢個恩賜咧，就呢度就講咧，就即係首先講咗係點樣分啦。咁呢度講咗有啲咩恩賜啊？咁恩賜好多種嘅，唔係淨係呢度有啦。好多種書本都有啦，羅馬書有啦，哥林多前書有啦，有啲第啲經節都有啦。咁呢度有5種啊，即係以弗所書就俾我哋5種。咁呢5種咧都係當時嘅早期教會啲人有嘅，他所賜的有使徒先知，有傳福音嘅，有牧師同埋教師呢5種。有啲人解釋咧，即係呢個和字啊，牧師和教師呢個和字即係即係咁嘅意思喎嚇。咁呢個就有啲人亦都唔同意啦，就唔係嘅。咁如果你話即係就變咗4種嘅啫嚇。咁如果你話係和咧，就係即係通常我哋講嘅和梗係另外一種嘅，咁就第5種啦嚇。但係亦都有少少有啲人咧就唔同嘅解釋嘅嚇。好啦，恩賜咧就係亦都係一種職分嚟嘅嚇，就正都提咗少少啦嚇。有一種職分，職分咧即係一個崗位啦，一樣嘢要做嘅嚇。神俾人有恩賜，亦都要俾人有職分。呢兩樣嘢咧就密切相關嘅。俾你有職分，又唔俾你恩賜喎，會做死你，你做唔到喎。所以俾你有個職分嘅時候咧，梗係俾埋你恩賜嘅。神呼召你做一樣嘢，你又你領受咗，你又願意回應，神一定會俾你有恩賜嚟到完成嘅。如果唔俾你恩賜，你又做唔到，神唔會咁樣玩你嘅啫。所以咧就係你會做到嘅。就俾啲5樣嘅職分俾你，你就有五樣嘅恩賜咧，你要做呢5樣嘅嘢嘅。目的係乜嘢咧？就要建立教會嘅。教會唔係咁容易建立嘅喎，係嘛？乜嘢都冇喎，人又冇咩資源又冇，但係神咧就係為人預備嘅，呼召人去某一啲職分，又俾呢啲人咧有啲恩賜咧，咁佢哋就會做到呢啲嘢，能夠使到教會能夠得到建立嘅。咁呢度解釋下呢幾種嘅職分咯嚇，或者係恩賜啦。因為使徒係咩咧？就奉差遣嘅意思，呢個 apostolos。奉差遣嘅，即係神差遣一個人做某一樣嘅嘢，佢就係一個職分嚟嘅。譬如話保羅係專向外邦人傳福音嘅，呢個一個職分。上次都提到係一個執事添嘛，不過就唔係教會嗰啲執事，佢係一個特別嘅職分去做嘅。
咁呢個咧就係五旬節之後咧，就聖靈降臨之後咧，就信徒使徒啊，主要嘅任務咧係就見證耶穌基督復活。所以嗰陣時啲使徒咧都見過耶穌噶嘛，保羅都見過啦嚇，佢就喺呢個異象裏邊見過啦。咁你見過耶穌就可以見證到耶穌嘅復活嘅。咁呢個其中一個任務啊，建立教會呢？就當然啦，冇早期嘅時候冇教會啊嘛，咁你要建立噶嘛，邊個建立？就係使徒咯。咁啊，確定真理嘅標準。咁啊，講咁多真理，講咁多道理，邊知真邊啲假都唔知係嘛？咁所以使徒就確定呢啲係真嘅嚇。咁啊，佢哋都係見過耶穌基督嘅復活嘅，仲能夠行神蹟奇事嘅呢啲使徒。好啦，咁啊，先知係咩咧？咁啊，舊約嘅先知同新約嘅先知有少少唔同喎。咁啊，舊約咧就係舊約就係講預言嘅係嘛？先知所謂先知啊嘛，佢最先知道啦。神俾佢有一個信息，俾佢預言，咁佢就攞咗就講俾人知，咁佢最先知道將來要發生嘅事。咁啊，新約咧就唔係幾同啦嚇，因為舊約嗰個啟示已經完成咗啦。咁啊，但係今日咧就即係新約，我指到今日啦嚇。今日個聖經已經完成啦，各卷已經有晒啦。咁所以咧，神嗰個啟示已經完全就唔使先知用翻以前嗰個嘅預言嗰個方法話俾人知神嘅啟示係乜嘢。咁所以而家先知咧就係講解釋神嗰啲話語啟示裏邊嘅真理啫嚇。咁所以有少少唔同啊，舊約同新約嘅先知。好啦，咁啊呢個第二種咯，第三種係傳福音嘅，呢個最容易明白啦，即係有傳福音恩賜嘅。咁啊點解有啲人講一啲即係解釋福音解釋得咁清楚㗎？咁人哋就會聽咗就接受就信，明白咗就信啦。有啲人講嘅講唔清楚㗎，即係仲講得唔係咁好啊。有陣時都有人信嘅喎嚇。咁所以就唔係話完全歸咎於嗰個人講得好唔好。但係無論點啦，但都係有啲人講得好啲，有啲人講得唔好啲嘅，冇咁好嘅。咁講得好啲嗰啲其實有傳福音嘅恩賜，亦都有程度嘅。即係你有咗傳出福音嘅恩賜，咁有啲都講得好啲，有啲唔好啲。咁跟住咧就係牧師啦嚇，牧師又叫做牧羊者啦嚇，咁有啲係又叫牧者牧人啦嚇，都係同埋嗰個意思啦。新約咧仲有18次啦，咁係一種職分啦。咁今日牧師呢個名稱都仍然有啦。個師字咧嚇，就譬如話係醫師啦、工程師啦、律師啦，即係好似有啲點樣意思啊？專業啊，有啲專業嘅意思喺度啊。咁牧師都有啲專業啦，特別做神俾佢要做嘅嘢。咁啊，牧師呢個名稱咧，咁啊今日都仍然存在啦嚇。咁呢個係五種啊，五種嘅恩賜，五種嘅職分其中一樣嚇。咁就如果你睇呢節聖經，你就好清楚啦。4章11節就係神所設立㗎啦嚇，他所賜的啊嘛，咁啊梗係神所設立㗎啦。咁啊今日咧又有牧師點定嘅咧？今日嚇，咁啊唔同宗派就定呢個牧師啦嚇。咁佢哋咧就宣道會啦，咁我清楚啲啦，其他宗派我就唔係咁知啦嚇。宣道會就係咁，你要有訓練啦，受咗訓練你要有神嘅 calling 啦，神嘅呼召啦，calling 先啊，咁然後你受訓練咁你就要得唔得㗎？咁要明白你得唔得啦，咁就要測驗你啦，係嘛？咁你要做功課啦，咁要有見面啦，咁問好多問題啦，咁然後就睇到啦。原來你真係有呢個呼召，你真係有呢啲恩賜，你真係裝備好啦，咁就係准許你做牧師啦嚇，可以按立啦，所謂按立啦。咁呢個就宣道會都咁做啦嚇。咁經過一個過程啊，咁而家話你開始做傳道嘅工作2年。
2年內咧你就好預備好咯喎。咁好多人都唔得嘅，咁要超過2年或者甚至再長嘅先至做到嘅。咁因為要預備好多嘢，咁你做傳道人已經好忙㗎啦，仲要預備埋按牧喎，真唔係咁容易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人好似係人按立嘅，唔係神俾嘅咩？其實係神俾嘅。人所做嘅嘢咧，只不過係一種印證啊，即係認證呢個真係主嘅僕人，神真係呼召佢出嚟做啫，係一個認證神嗰個嘅呼召嘅咁所以都係神差派嘅。呢個講咗牧師啦，最後就係教師啦。教師就同牧師都接近嘅但係又唔係完全一樣啊。教師就係主要咧就係教導人明白聖經，解釋聖經，有呢個恩賜嘅，識得嚟到去用解釋得好好嘅喎，又佢自己先明白先啦，係嘛？咁然後解釋得好好。有啲人係咁樣噶，佢係教導嘅嚇。喺聖經裏邊都講到巴拿巴同埋呢個有幾個西面路求都被稱為先知和教師。即係呢個嘅職分咧已經有㗎啦，早期教會已經有。呢個《使徒行傳》13章第1節就咁講啦。安提阿嘅教會中有幾位先知和教師，就係巴拿巴稱呼尼結的西面、古利奈人路求與分封之王希律同樣的馬念並掃羅掃羅都係教師嚟嘅，又係使徒。又係先知添又喺呢度咁講嘅話，佢就多個職分所以呢個教師大家都明白啦，今天都有啦都有教師。好啦，呢5種神點解要俾呢5種嘅職分咧？咁特別係呢5種咧？有原因嘅，即係梗係有原因先俾啦早期教會尤其是咧就冇教會噶嘛，你要建立教會，其中一樣咧。就個原因咧，就係要建立教會。你就係用呢啲嘅幾種嘅職分裏邊嘅人，有咗呢啲恩賜，就嚟到去造就呢個信徒啦，在當中堅固佢哋、栽培佢哋，好叫佢哋能夠靈命成長啦。就各人做佢哋唔同嘅恩賜嘅職責，咁就能夠各盡其職啦。所以為要成全聖徒，成全即係讓佢哋能夠長大長成，能夠成為一個完全能夠得着呢個嘅建造啦各盡其職就係呢啲有恩賜嘅人咧，因為每個人都唔同職責啊嘛，你做好你自己嗰份啦所以盡職就咁意思啦，就建立基督嘅身體。如果大家都咁做，耶穌基督嘅身體即係教會就得到建立啦。呢個第一個嘅目的啦第二個目的就係靈命嘅信徒嘅靈命要佢哋慢慢成長靈命嘅成長係一生之久嘛。你有人幫你即係呢啲有恩賜嘅人幫你咁啊，較好啦所以呢個信徒嘅靈命咧就係要信徒有靈命嘅成長係其中一個原因，使到佢哋在真道上同歸於一你哋即係呢啲信徒咧明白同一個真理，你先能夠同歸於一噶嘛。所以佢哋要學習嘅，學習要認識耶穌基督，認識神嘅兒子，長大成人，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呢個講到嘅靈命嘅成長呢啲有職分嘅人咧就有呢個咁嘅責任有咁嘅職責。第三樣咧就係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即係 mature 啦成熟嘅有基督長成嘅身量，成熟嘅長大成人啦。我哋聖經都講到，我哋初信咧就好似吃奶嘅嬰孩係嘛，但係我哋學習咗明白真道，靈命成長就能夠長大成人啦。同認識神嘅兒子耶穌基督就同佢發生有密切嘅關係啦。所以同歸於一，教會都能夠成長啦。所以就喺呢個嘅合一嘅底下啦，在有恩賜嘅底下啦，就建立教會共同成長，
就呢個建立基督嘅身體。咁呢個到第13節啦，咁仲有一樣嘢喎，就即係除咗靈命成長之外啦，就正呢個講到滿有基督嘅身量咧，就讓佢哋都係靈命成長啦。第三樣嘢，點解要有恩賜？點解要有職分？就係異端啊！跟住有係第14節講嘅，使我們不再作小孩子，因為我哋長大啦，唔係就做細蚊仔啦，就中咗人嘅詭計。即係呢啲講咗係細蚊仔啊，唔係講長大。長大之後就唔會咁啦。但係小孩子咧就會中咗人嘅詭計，就同埋欺騙嘅法術，被一切異教嘅風搖動，飄來飄去。隨從各樣嘅異端，咁呢個講到詭計，即係俾人欺騙啦。咁喺邊度嚟嘅咧？魔鬼啦，係嘛？魔鬼就最中意呃人啦，就係讓你有疑惑啦，或者係將聖經嘅話語嚟到改變咗嚟到講啦，產生疑惑，呢啲詭計嚟嘅。欺騙咧，呢啲都係魔鬼所做嘅。有異教嘅嚇，即係異端啊，呢啲等等咧，就會引誘你嘅。所以你咧就聽咗人哋所講嘅，又未長大喎，真理真道又唔係咁穩陣喎，咁所以咧就會飄來飄去，即係異教嗰個教導咧，令到你把持不定，飄來飄去，隨從各樣嘅異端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講到咧呢啲異端咧，原來都係可以行法術嘅，即係唔係話神蹟先至有喎，原來魔鬼都可以做一啲奇怪嘅事啊，行出奇事。咁如果你個真道唔係建立得好咧，個根基唔好咧，你就會隨從咗，哇！見到有神蹟奇事，你就信咗，其實就係異端。因為早期教會新約嘅時候，有好多呢啲咁嘅事情都係講到係有行神蹟嘅。譬如話呢個行邪術嘅西門啊，大家有冇記得啊？佢話見到彼得佢哋就有聖靈按手就聖靈，佢又想用錢嚟到買所以咧就係呢啲係異端邪術。咁我哋有學成真道，就唔會中咗呢啲詭計。咁唔做呢啲咧，咁呢個正面方面有啲點樣咧？就用愛心說誠實話。咁即係我哋睇到呢5種嘅恩賜咧，裏邊都係講嘅好多㗎，都需要講嘅。如果你做使徒、做先知、做傳福音、做牧師、做教師，你話唔講喎，你點做啊？所以全部都要講，要用愛心嚟到講嘅，誠實話講真道嘅。凡事長進，連於基督即係每樣事上都要係長大成人、成長嘅靈命成長，都係要連於元首基督嘅。你唔可以隨便話我發展，我要學好多新嘅嘢，同基督冇關係，脫離耶穌基督，咁呢個唔係正確嘅。佢要係所以長進嘅時候都連於基督，全身靠他聯絡得合適，百節百按各按各職，照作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並叫身體漸漸增長，愛中建立自己。睇唔睇到呢個嘅目的啊？原來就係要身體漸漸增長，即係教會啊！教會要增長喺愛裏邊建立自己，建立呢個教會，呢個群體嚟嘅。咁呢個各節百節各按各職，咁你講到身體嘅各個部分咁我哋知道人生出嚟咧，有眼耳口鼻，有手有腳有身體等等咁各節各呢都係有各個唔同嘅肢體，佢已經去咗人體裏邊係適當嘅位置啦。咁所以呢個係邊個做嘅咧？呢個神嘅設計、神嘅安排、神嘅創造嚟噶嘛。好啦，咁呢個咧就係身體啦咁如果講到耶穌基督嘅身體，唔係一樣係咁咩？嗰個聖經講到我哋每一個信徒咧，都係呢個身體上面嘅肢體啊嘛。咁我哋都好似要擺翻好呢個位置噶聯絡先至得合適噶。邊個做嘅呢個？就係耶穌基督佢做嘅，要靠他先至能夠聯絡得合適，好似呢個 physical 呢個身體一樣眼耳口鼻手腳。咁我哋喺教會裏邊
都係有各樣嘅恩賜、各樣嘅肢體，按着神嘅心意，先至能夠擺得好嚟到聯絡得合適嘅。好啦，咁呢個第16節咯喎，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即係每一個肢體都有佢哋嘅功用咧，就能夠彼此相助。好似左手會幫右手做嘢啦，係嘛？即係你一隻手拎唔起咁咪右手拎嘢，左手會幫啦，係嘛？行路兩隻腳啦，即係互相幫助。咁啊，肢體一樣，教會裏面嘅肢體互相幫助，咁先至能夠係補足，互相補足，就能夠增長啦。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嗱呢一段啊1至到16節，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好唔好繼續落咧？可以多少少嘅啊。好啦，到咗16節，咁我哋睇咯喎，下一段咧就係個人嘅生活咯喎，即係就正講咗呢個嘅肢體嘅生活，即係合一嘅生活，一個群體嘅生活，又有恩賜又合一等等嚇。咁而家講個人啦嚇，呢一段係講個人，咁我睇下可唔可以講幾節啦嚇。就第一段咧就行事不應再像外邦人嚇。咁呢度即係講到上一段就講到肢體嘅生活聯絡得合適等等嚇。咁呢一個下邊咧就要存一個聖潔敬畏嘅心嚟到侍奉神。咁有呢度分5方面嘅。好啦，第17節開始講咯。呢度係個人嘅生活嚇。所以我說且在主裏確實的說，你們行事不要再像外邦人存虛妄的心行事。咁呢個第一點咧就係存虛妄嘅心，即係有呢個嘅虛妄即係虛無妄自尊大呢啲咁樣，即係虛空咁嘅意思啦嚇。咁佢係外邦人咧。咁因為以弗所教會咧，相當多外邦人信咗耶穌嘅。咁佢哋未信之前咧，都外邦人，仍然都係外邦人。信咗都係外邦人，但係信咗主嘅外邦人啊。咁所以呢個以前嘅外邦人，多數都係有拜偶像啦，唔係拜耶和華神㗎啦。咁佢哋多神主義啦，外邦人乜嘢都有啦嚇。虛空嘅幻想就按照自己嘅心意嚟到做嘢嘅。就唔會追求神嘅，係愚蠢嘅。咁佢哋呢啲虛妄嘅心有啲咩例子咧？咁呢度有幾種啦，即係話唔使做嘢都能夠有收穫嘅，或者唔想負責任嘅，就想有權利嘅，唔悔改嘅，但係又想從神嗰度得福嘅。呢啲都係虛妄嘅心啦，不切實際，自以為聰明，反成了愚拙嗰種嘅心。呢啲係未信嘅人嗰啲心。今日都有咁嘅人嘅喎。我淨係要神嘅時候咧，就求神要好處、醫病等等嚇，求福係嘛？啲人好中意咁樣。都要認罪悔改就唔要嘅咯喎，就唔做咯。都要侍奉就唔要嘅啦。咁所以呢啲都係虛妄嘅心係愚蠢嘅，唔係應當所做嘅。咁繼續形容佢哋咧，就心地昏暗，與神所賜嘅生命隔絕咗，都因自己無知，心裏剛硬。咁你講到未信嘅人咧唔信嘅人，咁心咧就係隔絕咗嘅，昏昧啊。點昏昧咧？即係我哋睇嘢咧，就如果有啲嘢隔住咧，有啲睇得蒙蒙查查，睇唔到啊。心亦都一樣。如果我哋有罪啊，啲罪將個心嚟到蒙蔽咧。我哋又睇唔到嘢就係隔開咗，同神嘅生命係隔開咗，咁變咗咧真理與真理無關就無知啦以為啱嘅嘢其實係錯嘅，咁人哋講俾你知真理，你又唔接受嘅，福音唔會接受嘅，咁並且心硬所以咧就係好似決定唔接受咁樣雖然好有道理都唔接受，雖然好有好處，但係都唔想要
咁所以就心地分昧，同埋咧同神嘅生命係隔住咗，冇份嘅，神嗰個新嘅生命冇份。咁良心喪盡，放縱私慾，貪行種種嘅污穢。咁神俾人有良心嘅，即係你信又好，唔信又好啊，都有良心，因為神創造人係有良心。良心係俾人知道善惡噶嘛，你知道邊啲係啱，邊啲係唔啱。但係喪盡嘅良心嗰啲人咧，就唔知噶啦，即係有咗你都係唔知。咁有啲咧就聽到良心講説話，亦都係唔理嚇。咁所以咧就任意妄為，就放縱私慾，中意做乜就做乜。咁貪行種種嘅污穢。咁呢啲仍然係描述一啲係未曾相信嘅人啊。咁而家講完未信嘅人咧，就講翻信咗嘅人咯。咁佢話點咧？你話學了基督，卻不是這樣，唔係咁樣喎。你而家信咗耶穌，就變咗一個新人噶咯喎。咁新人要做咩咧？佢話如果你聽過佢嘅道，領咗佢嘅教，學咗佢嘅真理，呢句未完嚇，繼續落。咁即係講到咧，信嘅人就要學耶穌嘅。咁佢呢度就講到信同埋即係俾我哋睇到咧，信同埋學咧有少唔同嘅嚇。即係你話未信嘅人咧，你唔會學耶穌噶，你聽咗就算噶啦，你唔會學噶。但係你信咗嘅人咧，你係以基督徒咧，就會去學耶穌嘅啊。咁聽過佢嘅道，受咗佢嘅教訓，學咗佢嘅真理啊。咁點咧？咁就要脫去從前嘅行為上嘅舊人，即係舊人就係私慾嘅迷惑，漸漸變壞的。咁就要做啲嘢嘅啦嚇，舊人所嘅罪性咧，所犯嘅罪咧，迷惑你咧，私慾咧，呢啲咧就係擺低咗嚇，脫去就咁嘅意思，唔要啦，唔要咗，咁要換翻啲新嘅嘢喎，所以就改換一身，就變成一啲新人啦。所以我哋講未信主嘅舊人，信咗主就新人。呢個新人係點樣嘅咧？照着神嘅形象做嘅。咁即係神造人都係照着佢形象啦，但神敗壞，人敗壞就墮落就犯罪嚇，咁變咗一個舊人啦。咁所以而家神將救恩俾佢嘅時候咧，佢接受咗咧，就成為再一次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就有翻神嗰個真理、仁義同埋聖潔啊。咁所以就講係穿上啊，好似一件衫咁樣嚇，就脫去咗舊嗰個衣服，唔好嗰啲嘢。係敗壞嗰啲嘢，破舊嘅污穢嘅，除咗落嚟就着過一個新嘅聖經就講到呢個義袍嚟嘅，公義嘅聖潔嘅袍，就係耶穌基督嘅所擁有嘅，就穿上呢個新人就係即係人哋望落去咧就睇唔到舊人，就睇到新人，就學習耶穌嘅形象嚇。咁呢個就照着神嘅形象做嘅，就真理仁義同埋聖潔嘅。好啦，咁到呢度啦，咁呢個一小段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啦，或者我就停喺呢度都得。冇問題。呢個都仲係講到個人嗰個生活啦，咁我就唔講落去啦。因為呢度24節咧就差唔多都好長，再講落去咧就講埋啲橛咧就過晒時啦。咁所以就下一次我哋就會講4章25到32嗰度開始。咁就5章一樣係咁多嘅，就係33節。所以我哋下一次講咧就會講4章加埋5章嘅一部分啦。咁變咗就係再講多次咧，就講埋5章，就變咗唔係一次講1章啦，因為呢個比較長咗。好，大家有冇咩問題？